Welcome back to the vlog。今次係 Semester 2啦，第一次開 Sem 嘅時候拍啦條片，因為我冇 motivation 去拍片啦，跟住就 skip 咗成個 Sem。咁唔緊要，我今個 Sem 咧，我就想睇下 document 多一啲啊。咁我唔好得個講字啦。今日係開 Sem 嘅第一日 fit check。咁今日咧就係上一堂嘅啫。咁呢個就係我嘅 outfit 咯，就求其啲 formula 咁樣啦，我自己着開嘅 formula，就 T-shirt 長紮底，跟住牛仔褲。咁咧 jacket 咧就應該，如果我冇估錯咧，佢應該係參考咗嗰啲 biker jacket 嘅，咁就有兩排嘢咁樣喺度啦。咁成套 outfit 就係會咁樣啦。之後落堂就去咗 studio 做自己嘢，趁學校仲未忙嘅時候就做下自己嘢咯。而家都整緊頂水衫帽嘅，不過唔知 work 唔 work。Hello， 新一年我哋又喺呢個 studio 見面。我哋新一個 Sem 又喺老地方相見，但係呢個係我嘅地方。之後就出發同啲 friend 去食開心飯啦。咁都係食壽司郎，冇乜好講嘅。食完飯之後就行咗陣街啦，咁冇乜嘢好爬行街，即係周圍揈下揈下咁樣。咁而家翻到嚟屋企，已經10點幾係啦。咁我哋就上8半堂啦。咁我已經好耐未試過咁早起身啦。咁我應該一陣沖完涼，練一陣星期5嘅 interview 係啦，去上海 internship 嘅 interview 啦。咁我應該練一陣就瞓覺咯。費事兩手揈揈走過去預備一下咁，希望聽日起到身。因為唔記得帶個 camera 出嚟，其實上完8半堂之後呢，就同咗啲 friend 去飲茶啦，又係開成飯嘅，咁都幾好啊，識咗啲新嘅人，跟住之後就一堂超無聊嘅 tutorial， 完全係浪費光陰，都冇乜嘢拍咯嗰一日，不過 that's life bro。咁今日呢又係上8半嘅日子咁。我而家係完全未瞓醒嘅狀態，不過啱先食咗啲嘢，咁即係而家準備換衫袖。咁之後好似有個 interview 啦，等多2堂咧就放學。咁放學咧就約咗同 friend 去尖沙咀行下，咁睇下今日拍啲咩。我已經冇咗第一日拍片嘅興致，我已經開始放屁啦。但係自己今日應該感覺幾有趣，我希望可以拍到啲嘢。咁今日咧，套 outfit 就係呢件黃色嘅 polo jacket， 跟住恤衫一條唔係呔，但係我夾硬打咗佢變呔咁樣，灰色西褲咁樣，係咪西褲咧？應該係西褲。咁套 outfit 就係咁啊，咁 interview 着得正經少少咯。係咯，就係咁。我而家就沖口啊。話佢唔用。係啊，中力大聲，大鑊啦！冇開。唔係啊，我加咗好大聲個咪，我仲諗緊佢爆晒啱先。1、2、3，真係咯！你而家就去尖沙咀兜圈咯，趁仲係Sem頭，仲有啲時間。我將嗰個高啲嘅衣櫃放咗喺我塊全身鏡前，跟住全身鏡變咗真係都係大個，但我驚佢睇到。我都覺啦。有老本小紅書。我而家專業㗎。嚇人門了，這件真的好看啊！香港的美芝啊，這裡是。呢個好靚。滿載而歸。
我哋今次我哋今次喺美資嘅收穫係超級係滿分咯，我覺得係俾嗰個 Fifth God bless 咗我哋。咁我之後應該有時間，我應該會拍個 Fifth Hall 咯。跟住而家我哋再周圍行下，睇下去邊度。之後我哋去咗尖沙咀附近啲商場行下，去咗美麗華、慶豐之類咁樣，都係周圍兜下，消磨下時間。其實我想食呢個邊爐好耐，終於有機會嚟食。笑咩？咁我哋嚟食 Sukiya ASMR。咖喱邊。Good。咁佢都好唔方便，但係呢個都唔錯㗎，因為服位係喎，真係好靚啊！但係佢係白色咯，係呢集。淨係白色呢隻。唔係啊，嗰集。咁核突，呢對真靚好多。IKEA 啲架好貴，如果12蚊店，淘寶可以買。即係個老細 ASMR，都幾撚嘈 ASMR。係 ASMR。豬落心，咩咁多點解咁少佢嘅？乾你娘家爆，我覺得好少嘅。勁多心諗。唔該，我幾多爆豬？我食極都有。我已經冇啦，已經食晒。之後仲有少少時間，我哋去埋Musea嗰邊兜咗個圈，但係而家啲鋪都勁早閂啦。咁今個星期就係咁樣啦，如無意外嘅話就幾個星期後見啦，唔係就下個 sem 頭再見。